他恩主，我哋嚟到你嘅面前啊！我哋其實都係一班好軟弱啊，無論係身體，無論係我哋嘅身心靈啊，其實都係如果唔係靠住你嘅恩典，靠住你嘅加力嘅話啊，我哋真係會覺得好無力啊！但係感謝你，因為你咧係嗰個常常施恩眷顧我哋嗰個神，你好清楚知道啊，無論我哋身心靈啊要遭受嘅嗰啲嘅試探啊、試煉啊。嗰啲嘅人間好多唔同嘅疾苦啦嚇，你都係親自嚟到我哋嘅當中，成為肉身去親嘗過嚇啲每一種嘅做人嘅嗰啲軟弱嘅啊嘅經歷但係你冇犯罪啦所以你係我哋大祭司嘅時候你好體恤我哋嘅軟弱，所以神就將我哋各樣嘅軟弱交到你台前。憐憫你特別係你繼續去醫治Amy 感謝你俾佢個手術有順利嗰個傷口亦都即係 so far 冇咩問題感謝你，亦都俾佢開始咧係可以瞓翻多一啲。我求你自己繼續看顧佢俾佢個傷口好乾淨好快嘅乾乾淨淨嘅嚟到係恢復，亦都繼續交託佢之後嘅復診之後嗰啲嘅事我哋仍然係仰望你，願意你同佢哋一家人同在，賜俾佢哋嘅平安繼續醫治Amy，多謝你我哋亦都將打陣嘅查經嚟到係交託願意你幫我哋進入去經文個當中，去仔細嘅去思想啦有時候好熟嘅經文，好熟嘅故事，但係喺當中你要有啲更加深嘅屬靈嘅嘅功課其實要我哋去當中嚟到思考同埋學習就求你自己去俾我哋有悟性，亦都俾我能夠可以講得清楚明白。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阿Amen。門。早晨，早晨，早早晨，晨大早晨。家，早晨Karen 好你Michael，好，咁我就 share 個 哇 screen，，Karen 都上咗啦。係感謝神。好，咁咧。OK，咁大家睇到，咁今日我哋咧就開始另一個兩個禮拜嘅 series 啦單元啦。咁上次我哋去睇呢一個摩西喺個西乃山嘅40日我哋亦都去當中思考其實呢班嘅以色列人佢哋即係蒙受神好大嘅恩惠但係即係睇過好多神嘅神蹟奇事佢嘅同在但係轉頭點樣樣好快咧就忘恩啦落入一個偶像嘅陷阱嘅裏面啦包括亞倫都係咁樣樣啦咁但係即係俾我哋一個警醒我哋即係其實好小心好多時候我哋以為自己係敬拜緊神但係會唔會撈亂咗一啲偶像？我哋自己人為嘅好多因素以為神係咁，或者係即係求求其其咁樣樣即係都係一個嘅警醒啦另外摩西非常嘅好啦雖然佢都係咧發義怒但係佢個心佢真係非常非常點解聖經話摩西係即係最謙和嘅人我哋其實睇到即係佢係將自己嚟到係冇同呢班嘅以色列民割席神其實原本話誒殲滅咗佢哋然後咧就興起摩西同佢嘅後裔但係摩西佢咧係即係冇呢個私心佢嚟到去服侍，去帶領呢一班好頑劣嘅民，但係佢係完完全全嘅係謙和同埋係愛啦佢嗰個嘅仁愛喺當中佢寧願即係同神講，佢寧願係自己嘅名字喺嗰個嘅紀念冊上面塗抹佢都咧嚟到係喺神嘅面前代求代求。所以係站喺神同人嘅當中點樣嚟到做一個嘅中間嘅人啦咁俾我哋嘅提醒就係、是，咁我哋自己咧我哋有冇都係喺神同人嘅當中做一個嘅橋梁做一個咧係即係無私擺上委身嘅橋梁啦嚟到係一方面代求啦一方面咧亦都係。
嚟到係將神佢自己嗰個嘅真理，神佢自己所有嘅美好啊，佢個旨意啊嚟到係傳達啊見證啊俾一班嘅人啦咁所以即係喺呢一個預苦節期間啊，我哋好多嘢可以去反思我哋個信仰咁嚟到今次呢兩個禮拜嘅環節咧，就係講到以利亞啦。以利亞今日咧就未睇到佢嗰40日嘅但係即係佢俾嗰個題目就係以利亞，佢要走去何烈山走咗40日去到何烈山。咁係咩回事呢？咁今日嗰個經文未睇到嘅，下次先至會睇到點解佢咧要去行咗40日去何烈山呢？咁即係當然啦，如果你熟悉以利亞嘅故事嘅話咧，咁你就知道係咩回事但係如果唔熟悉嘅話咧，都請你其實今日啦同下次咧，你可以睇列王紀上17到19章噶主要。咁我哋好短啦同埋故事性好強嘅，其實舊約咁即係睇完咧，我哋可以嗰個嘅即係豐富啲啦就唔需要我解釋咁多。好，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以利亞嘅嗯部分啦係列王紀上17章開始嘅，今日我哋會睇17、18章主要。咁我請一位首先去睇唔係睇，幫我讀第一節淨係第一節。基列寄居的提斯比人以利亞對亞哈說：我指着所侍奉永生耶和華以色列的神起誓，這幾年我若不禱告，必不降露，也不下雨。係啦，好，咁咧我就想問如果你淨係睇第一句，同你印象中其他即係好明顯話埋俾你聽啦，係先知以利亞係先知，咁同如果印象當中其他嘅先知，譬如以利亞或者其他嘅，有冇咩唔同咧？一出場佢就哇真係好痕我喺度住個鼻，係有乜嘢唔同有冇人覺得有咩特別？會唔會？通常聖經裏面有啲咩新嘅？哎呀，唔好意思等等啦，我冇電，我攞個 charger 等等。會唔會係呢個以利亞佢劈頭第一句就鬧人咧？即係你之前嗰啲淨係話耶和華說啫嘛，但係呢個好似有啲責備嘅意思。係，咁唔係其實咧係有少少咧，好似好突然咯，佢突然出現咁樣樣。就算譬如大家好熟悉嘅以賽亞，係咪都有咧好詳細咁樣講佢呼召佢係咪點樣呼召佢出嚟咁佢點樣見異象係嘛？好多先知都會咧係即係同埋就算我哋之前查過呢一個，我同你哋查過嗰個叫咩約拿啦，係咪約拿都會講噶嘛，係即係神吩咐先知約拿去某某地方，然後咧這是耶和華說的咁係咪？咁但係咧以利亞就比較特別嘅，佢咧一開頭咧就話係以利亞。當然佢有講啦，話咩基列寄居嘅提斯比人以利亞啦咁但係都係好似沒頭沒腦咁樣，突然間就爆出一個以利亞，然後咧無端端又話同亞哈講咗一句説話，同埋咧之前佢冇講到咧係話耶和華第二句唔係第二句，第二節先有講到話耶和華的話臨到啦但係佢講呢一句咧就好似咦〜即係好核突咁樣，突然間就講我指着所侍奉永生神耶和華以色列神嘅以色列嘅神起誓咁樣樣，同埋講嘅內容亦都係好得意喎。這幾年我若不禱告，就必不降露不下雨咁樣樣。所以其實你會睇到其實
呢幾章個裏面有一樣嘢我哋咧要留意嘅，就係説話啊，説話呢樣嘢。以利亞嘅以利亞嘅説話啊，同埋耶和華嘅説話，其實咧係幾有趣嘅部分啊！我哋等陣會一路會睇到嘅。但係 anyway，而家睇住先啦。咁我哋要解決咗一啲嘅即係 background 一啲嘅背景嘅嘢啊。以利亞誒，先唔好講以利亞啦。首先亞哈係邊個咧？咁我哋就要嚟到係去翻16章嘅時候咧，就有講嘅。我哋要知道即係個故事嘅背景嘅時候，咁亞哈係乜水咧？亞哈，我哋如果睇29到34、35節，34節33啦，唔使睇34啦，33。好，咁我想請首先呢度講29節，亞哈係乜水啊？以色列王，以色列以色列王，王暗利係啦，嘅兒子，咁你嘅兒係啦，子，冇錯啦，佢係以色列王啊。咁大家記得啦，嗰陣時佢哋自從所羅門王之後，佢哋嘅國家就分裂咗啦嘛，南國同北國。嗯咁南好容易記啊，南國咧就下邊啦，佢哋個首都係耶路撒冷。咁北國南國嘅裏面咧，久唔久都有好嘅王嘅，都有壞嘅王，但係久唔久都有好嘅王嘅。咁即係大衛大衛個嗰條 line 咧就係呢個南國啦。咁但係北國嘅時候咧，就全部一清一色係壞王嚟嘅，好容易記啊，清一色全部壞嘅王。咁北國咧或者叫做以色列啦，南國就猶大啦，北國咧就以色列啦。佢哋嘅首都就喺耶路撒冷，唔係撒瑪利亞，sorry，撒瑪利亞。咁所以廿九節嗰度講咗啦嚇，當猶大撒王嘅時候咧，喺呢個北國嘅時候，以色列咧就係撒瑪利亞首都啦嚇，就係呢個亞哈做王啦。好，咁大家唔讀出嚟啦，咁但係大家幫我望一望，呢一個係好王定惡嘅王？係惡王，唔單止惡，而且係咩啊？30節嗰度講。更加惡毒啊，更甚，惡係啦，惡中之惡比佢之前嘅即係嗰啲嘅王咧更加甚。咁犯咗尼八兒子耶羅波安所犯嘅罪啦。耶羅波安就係佢哋北國嗰個即係嗰個第一個分裂之後耶羅波安嗰個嘅王啦。咁知唔知道耶羅波安犯咗咩嘅罪啊？佢侍奉巴力，敬拜巴力，未係嘅。你係佢佢娶咗嗰當時個西頓王個女，唔係唔係唔係，唔係？講翻呢一個尼八兒子佢哦，犯咗尼八兒子耶羅波安所犯嘅罪啊。但係咁耶羅波安犯咗咩罪咧？其實都係拜你偶像啦，係咪啊？其實都嗯嗯咁佢係響佢哋耶羅波安其實係嗰陣時喺但同埋喺伯特利嗰度咧，佢咧就設立咗金牛犢啊，又翻嚟啦嗰陣時設立咗金牛犢，而且咧係即係見啲咩邱壇咁樣樣啦又唔俾啲利未人咧又咧揾啲即係唔熟利未人嘅平民百姓去做祭司啦咁所以耶羅波安咧就已經由所以點解話佢哋北國一清一色係全部壞嘅王咧？因為一分出嚟嘅時候，耶羅波安都已經咧係帶住啲民咧嚟到係即係遠離耶和華噶啦，金牛犢又邱壇咁嗰啲嘅嘢啦。咁所以阿哈同佢一樣啦，唔單止係咁喎，仲有咧，佢點解話惡中之惡咧？呢個經文31節，仲有咩衰嘢？娶咗西頓王個女咯，係啦，娶咗西頓王個女留意係西頓王揭巴力的女兒嗯，耶洗別為妻咁所以咧佢自己衰衰啦，前人衰佢跟住衰啦，咁然後咧佢仲更加衰，因為娶咗個好壞嘅老婆等一陣再講呢個老婆。咁好明顯
講咗少少先啦。西頓係一個外邦嘅地方啦，佢嗰陣時係咪喺迦南地其中一個外邦嘅地方啦？咁奇怪嘅就係呢個西頓王個名叫做咩啊？揭巴力，哦，揭巴力。揭巴力，巴力咧，連個名都有巴力呢個字係竟嗯然即係等於我嗯，哋，我諗下先誒，我哋如果有人話佢個名叫做 I don't know 陳關公咁先講啦，陳關公張觀音咁先講啦嚇。咁好明顯，你知道，哇，好有呢個係咪啊？好有呢啲即係神呢啲滿天神佛嘅色彩或者即係啲名都好得意噶嘛。其實來帝有冇啊？有啲人叫個名好得意啊，叫來帝誒，即係屋企好多個女生完好拜提多個女，所以咧同個女嗰個名叫做來帝，所以啲名係有意思嘅。咁所以呢個西頓王好明顯啦，佢係一個拜巴力嘅一個嘅外邦嘅王啦，巴頓王啦。呢個名字嘅意思係咩呢？就係活喺巴力嘅好處底下，或者咧係解巴力存在咁嘅意思即係有佢嘅 existence佢在就係巴力在佢係活喺咧巴力嘅好處底下所以改個咁嘅名咁好明顯啦，其實所有拜偶像嘅都係為咗着數啊嘛，係嘛？通常都係咁。嗯咁所以呢個巴力係有咩着數咧？點解咁多其實十之八九佢哋嗰陣時成日講嚟講去咧，都係即係叫佢哋唔好拜巴力，係咪？巴力係一個乜嘢嘅偶像，咩嘅神嚟嘅咧？即係喺佢哋嗰當中，巴力咧就係話佢其實咧係迦南地嘅一個男嘅神嗯啦，係即係掌管風雨風調雨順咧嗰個咧。如果你想風調雨順咧，你就拜巴力噶啦。咁好明顯啦，點解中意拜巴力啊？掌管風雨有咩咁緊要啊？因為嗰陣時啲農作物人收成。係啦，農作噶嘛，咁所以好得意啊！去到打一陣，今日未睇，下次我哋就會睇到啦。佢要同啲巴力先知去唔即係 yes，sorry，今日都會睇到噶啦。點解頭先我哋睇第一節，佢話如果唔係我嘅話唔落雨咧？我數翻個經文出嚟第一節嗰度講係嘛？乜嗯，嘢都唔祈禱，但係佢祈禱話咧我指住神起誓我唔禱告，就唔會降露，唔會落雨。誒，同水有關喎，係咪啊？所以呢度其實咧就係一個同埋下次我哋會睇到嘅咧，佢當佢同嗰啲巴力先知喺迦密山上面嚟到係去鬥嘅時候咧，都係講到咧嚟到係有同水嗰啲嘢有關嘅。咁咁所以我哋由呢個背景嘅裏面，我哋睇到啦，即係連個自己國家嘅王咧，都係咧，第一首先要咩金牛犢，即係前人留落嚟嗰啲真係好衰噶啦，佢仲咧去取咗呢一個咁樣樣西頓王拜巴力，成個西頓一個巴力嘅中心嘅地方娶咗佢個女耶洗別做老婆，咁然後咧好明顯啦，去侍奉敬拜巴力，係啦，就一定跟咗佢噶啦。然後32節喺成日都喺撒瑪利亞，成日都想講耶路撒瑪利亞佢哋嘅首都嗰度咧，就建造巴力嘅廟喺廟裏面咧就為巴力築壇啦。咁唔單止係咁喎，仲有33節，亞哈又做亞舍拉所以他所行嘅嘢，耶和華以色列神嘅怒氣比他之前以色列諸王更甚。咁呢個亞舍拉又係乜家科咧？巴力就係男神啦，唔好話今日我哋唔係偶像娛樂圈嗰啲男神女神咁呢一個管風雨俾佢哋風調雨順啦。咁呢一個即係佢哋拜嘅咧，呢個巴力嘅老婆，其實巴力嘅老婆就係亞舍拉啦，就係女神啦。亞舍拉咧就係掌管話好運好嘅運氣快樂同埋咧都係多仔
即係生育嗰方面嘅。咁所以巴力負責落雨，等佢哋耕種有收成啦。拜佢個老婆嘅時候咧，咁即係自己又多仔多福啦，啲牛啊羊啊又生仔啦，快樂啦。咁即係所以其實即係睇到呢啲所有嘅敬拜偶像都係為咗自己嗰個嘅着數咁樣樣啦。係咁好，咁呢個我哋翻嚟啦。唔係。好，咁仲有一樣嘢嘅，呢一個嘅我哋其實都要了解到耶洗別再了解多啲嘅。咁因為今日未睇到但係我哋下次就會睇到啦。點解以利亞要40日行去即係野地，要行去何烈山呢？其實就係咧去逃避耶洗別嗰個嘅追殺咁所以我哋要睇下呢個究竟點解即係亞哈王已經話佢拜偶像好衰但係都要特別提到佢更好惡，係因為娶咗呢個老婆。咁我哋跳一跳去列王紀上21章啦唔需要好細睇嘅。咁故事嗰度講到咧，咁咧其實咧喺撒瑪利亞亞哈個皇宮靠近咧有一個嘅葡萄園，園主個名叫做拿伯。咁所以呢個好惡嘅亞哈王咧，哇睇中咗人哋個葡萄園喎，咁走去同亞伯講：喂，你不如咧就讓俾我啦，係嘛？將你個葡萄園讓咗俾我，愛嚟種菜咧，好正啊！你個園咁樣樣。咁拿伯唔肯喎，咁於是乎咧，咁拿伯咧就好悶，呢度講到話悶悶不樂翻到去回到宮中，好似細路咁喺度咧唔順心嘅時候咧發脾氣瞓喺張床嗰度喺度掠連飯都唔食咁我哋睇下咧點咧？皇后第5節，皇后就問佢：你做乜嘢啊？咁呢一個亞哈就同佢講啦：哎呀，我想要拿伯個葡萄園，但係拿伯又唔肯唔肯轉讓。咁於是乎咧，第7節，皇后咧就同佢講話：喂，而家你係做王噶嘛，係咪啊？你係做王啊嘛，點解你咁都搞唔掂咧？不過唔緊要，嗱，你起身啦，去食飯啦，我幫你搞掂佢即係我現代話演繹我幫你搞掂佢，你放心啦，你去食飯啦。咁你於是乎點咧？咁於是乎呢個耶洗別皇后咧，就攞咗佢個印啦，去寫信啦，咁其實總之就係意思就係咧，其實去誣衊拿伯，係生乾白做砌佢生豬肉，咁然後咧就即係整死咗拿伯佢係咧被拉出去被石頭打死嘅咁所以佢幾狠毒嘅一個皇后咧咁樣樣，咁好，咁然後啦，咁佢嘅奸計得逞啦，就跟住走翻去氹佢老公啦，同亞哈講：冇嘢啦，死咗啦，你嚟攞佢個葡萄園啦，咁樣樣。咁咧嗰陣時咧，其實咧已經咧後邊少少啦嗰陣時，以利亞咧就走去鬧佢啦，因為即係佢做咗呢件惡事。咁神，然後咧就宣告話你做咗呢件事神一定會剪除你你嘅家咁一路喺度即係同佢哋講啦咁樣樣。咁即係宣告完之後，27節，亞哈聽見這話咧，就撕裂衣服，禁食穿麻衣佢都咧，然後咧28節嗰度咧，神咧亞哈即係神係睇到佢喺即係咁樣樣嘅去自卑所以其實即係比起呢個亞哈同呢個皇后咧，亞哈雖然係好衰嘅王，但係佢都仍然咧有一絲絲有呢個嘅即係即係謙卑嘅心神去鬧佢話要降禍嘅時候咧，佢咧即係會係咁。但係耶洗別就冇㗎佢係咧即係一路一路都係一個好惡嘅皇后殺人唔眨眼㗎。咁如果我又跳一跳啦，跳一跳去18章嘅話咧，你會睇到咧，我睇下先OK，
你會睇到咧，其實咧響呢度誒第四節嗰度耶洗別殺耶和華眾先知所以睇到啦，呢個即係呢個一個好狠毒嘅一個嘅誒皇后嚟嘅咁所以點解呢個背景我哋知道啦，唔單止係一個拜偶像啦，個王係嘛帶頭拜偶像嘅一個嘅道德淪亡嘅一個嘅國家啦然後個皇后咧好狠毒啦，亦都係迫害咧耶和華嘅先知嘅。咁呢啲嘅嘢全部都係我哋即係都要需要略略知道嘅背景嚟嘅，因為當我哋去睇以利亞之後點解佢會去即係要出逃咧點解行40日去到呢個何烈山咧呢啲全部咧都係有關係嘅。咁今日但不未去到嗰段經文，但係我哋首先要即係略略知道嗰個背景先。咁其實我頭先冇同你哋講今日嘅即係呢兩課嘅主題咧，其實咧就係耶和華係我哋生命嘅主係我哋生命嘅主，係呢一兩個禮拜嘅題目嚟嘅。咁所以知道亞哈係乜水啦，亦都略略明白啦，點解咧係咧去同亞哈去 confront 佢嘅時候，佢係要講到係用雨水呢一樣嘢，其實就係直接挑戰緊佢哋而家拜緊嘅嗰個嘅即係巴力嗰個嘅神啦。好，咁以利亞有一樣嘢又好得意嘅，係一啲即係背景嘅資料嚟嘅。以利亞呢一個嘅名咧其實咧嘅意思咧就係耶和華是我的神名係有意思噶嘛，所有名都咁所以以利亞嗰個名嘅意思就係耶和華是我的神。等一陣我哋就會睇到啦，喺個課文即係唔係課文，喺個經文嘅當中咧嗰個重心我哋會睇到佢自己嚟到宣告，不停嘅宣告耶和華是我的神呢一樣嘢嘅。好，咁我哋咧繼續睇落去咯。第二到第六節，咁第二節開始咧就有耶和華就即係似啲我哋熟悉嘅模式神去叫先知去傳講嘅嘢係嘛？第二節耶和華的話臨到以利亞說，然後見唔見到第8節又係耶和華的話臨到他說，咁咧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咁樣樣嚟到分段嘅。咁我哋首先睇下第2到第7節先啦，請一位幫我讀出嚟唔該。耶和華的話臨到以利亞說：你離開這裏往東去，藏在約旦河東邊的基立溪旁。你要喝那溪裏的水，我已經吩咐烏鴉在那裏供養你。於是以利亞照着耶和華的話，去住在約旦河東的基立溪旁。烏鴉早晚給他丟餅和肉來喝那溪裏的水。過了日子，溪水就乾了，因為雨沒有下在地上。好，咁咧首先頭先講咗啦以利亞嘅名字係耶和華是我的神呢樣嘢，我哋可以咧嚟到係同樣嚟到係去反思嘅其實我星期3祈禱會嘅時候，我都略略分享咗噶啦有少少講咗。咁喺一個咁道德淪亡嘅環境嘅裏面，以利亞佢能唔能夠真係堅持佢自己嗰個名字就係耶和華是我的神呢？咁樣樣。咁佢第一節嗰度就即係直接好大膽、好勇敢嘅嚟到係去亞哈嗰度嚟到係即係 confront 佢咁樣樣啦。咁然後但係一個屬神嘅人，一個聽神話嘅人先知佢嘅角色其實就係即係去傳遞神佢即係一個傳遞神嘅說話，同埋即係要企穩
即係好多個先知都係咁噶，企穩喺神嗰個嘅命令啊，佢嗰個使命嘅裏面。咁所以我哋其實都要諗一諗啊嚇，我哋嘅名字啊，星期三其實我講過，我哋嘅名字係乜嘢啊？我哋嘅名字唔係以利亞，但係我哋嘅名字係乜嘢啊？我哋有個名稱嘅，啲人點稱呼我哋啊？基督徒。基督徒嚇，我星期三講過噶，大家有冇人記得基督徒其實有原文嗰個意思係乜嘢嘢啊？知唔知？其實原文基督徒係小基督啊，小嘅基督。意思咧，即係話其實我哋所有叫即係名稱為基督徒嘅人，其實我哋就係一個小基督。我哋咧要係咧都係同樣係活出基督徒啊，或者係即係唔係基督徒，I mean，活出基督嘅樣式啊尤其是我哋知道我哋嘅主耶穌叫我哋喺世上面係做見證㗎嘛，係咪？個人我哋點樣去做鹽發光，做鹽做光。然後我哋個群體點樣樣有相愛嘅見證使人哋認出我哋係佢個門徒，係基督徒，係小基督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嘅點嚟嘅。以利亞佢咧賦予呢個名字耶和華是我的神，亦都賦予呢個先知嘅身份同角色，喺呢個咁敗壞嘅時代嘅裏面，佢好勇敢嘅去講神要佢講嘅說話。即係去行一路，我哋一路睇落去佢點樣好穩定嘅嚟到係即係遵從耶和華嗰個嘅旨意。咁我哋喺度一個點啦，其實就係思考下我哋身為基督徒，我哋又點樣樣呢？我哋喺呢一個同樣其實係幾敗壞嘅世界嘅裏面我哋嘅國家唔係以色列國啦亦都係即係越嚟越敗壞啦即係特朗普係咪會帶領呢個國家回轉喺神嘅道中呢？呢一個都好似見到有少少啦，但係都好有爭議啦。之後亦都唔知會點啦我哋只可以係即係繼續為佢祈禱啦咁唔係靠佢都冇得靠其他人㗎，係我哋自己其實有冇好堅持喺呢一個我哋呢個咁嘅環境嘅裏面嚟到係我哋嘅身份，我哋嘅名稱有冇活出嚟呢一個係一個小小嘅反思嘅點。咁嚟返2到7節嘅時候，耶和華的話臨到以利亞，叫佢做乜嘢啊？講喺生和西頓撒勒法走啊！叫佢做乜嘢啊？要匿埋。係去係嘛？約旦河東邊嘅基立溪旁可能大家唔知道即係唔緊要啦總之有個地方係基立溪啦。點解要匿埋喺嗰度啊？因為有水飲，就嚟有旱災。係啦，因為講咗噶嘛，一定會唔落雨噶啦所以冇雨嘅時候咧，耶和華其實好困難噶，你知道其實係困境，佢要面對亞哈然後咧亦都咧係一路有困境嘅。其實講話藏在另外一個意思嘅，其實呢一個唔降露唔下雨，去到第7節嗰度講，過些日子連溪水都乾了因為雨沒有下在地上，即係證明呢個時候未睇到呢個過了些日子係咪一段好短嘅時間呢？好長。肯定唔係啦，係咪啊？第一，耶和華點解要佢去個溪水邊呢？因為嗰度先有水啊嘛所以咧，同埋直情咧過呢啲日子咧，溪水都乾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長嘅日子。我哋往後就會知道所謂嘅過了些日子係3年6個月係一路乾咁咧，所以就叫佢要去溪水啦，神去供足。即係供應俾佢嗰度有水飲，係耶和華係個生命嘅主，係咪佢即係委身俾神嘅時候，
跟住神嘅旨意行，跟住神嘅吩咐去走。但係呢個係有時候唔係一定人所看嚟所謂嘅一帆風順嘅，係要捱苦嘅。其實佢都要付出，要捱苦嘅。咁同埋藏在，所以3006個月，你諗下亞哈頭先介紹咗啦，亞哈同佢嗰個惡毒嘅皇后係咪啊？開頭可能亞哈冇唔理佢啦，呢個以利亞嚟講兩句，可能就唔理佢啦，係咪啊？咁但係天真係唔落雨咯喎，1個月2個月一路咁啊，一路落去3年6個月一路乾，佢哋一定會點啊？冇嘢食冇水飲。黃就未必即時冇水飲，但係你諗下點解話要藏要匿埋啊？以利亞因為有人想殺耶洗別想殺佢嘛。一定啦，係咪啊？你諗下呢個耶洗別殺人唔眨眼嘅，係咪啊？平白冇事都要迫害耶和華嘅先知，何況以利亞而家係佢走嚟，係咪啊？同阿哈帶呢個信息，係因為咩啊？係我若不祈禱啊！咁直情係自己擺自己上台啊！即係啊，咁啊，所以當佢哋漸漸冇雨水嘅時候咧，一定會走人發散晒人嚟到係真係去抄啊以利亞出嚟啦，一定啊。咁所以你睇到啦，其實神啊，即係其實係好艱難嘅日子，其實即係要係好艱難嘅日子。咁但係神係將佢要神咧就要佢即係藏喺一個地方，神咧往往咧係俾佢一條山路喺困難嘅裏面。屬神嘅人，聽神吩咐嘅人，神咧係供應，係咧即係有恩典，有憐憫看顧佢，有條生路嘅。其實咁咧，唔單止係冇水飲喎，仲要解決咩啊？搞嘢食啊！係啊，要有嘢食啊嘛。咁啊，所以但係好得意啦。咁啊，神咧話：我已吩咐烏鴉在那裏供養你，咁樣樣。好得意喎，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人類嘅呢個 food delivery service 幾時開始㗎？原來係神發明嘅 food delivery 呢樣嘢，係啊，咁啊係啲烏鴉種數啦。其實烏鴉呢度即係中文冇譯出嚟，其實係種數嘅嚇，可能即係諗緊，可能係一隻烏鴉個嘴，佢係即係早晚擔俾佢啊肉同埋餅。咁啊烏鴉嘴可以擔得幾多咧？都唔會多噶啦，係咪啊？咁你要餵飽，即係起碼足夠阿以利亞一餐一餐一餐咁嚟咧，咁一定咧，即係要一群啦。我相信一群嘅烏鴉咧擔個嘴擔個少少咁嚟俾佢咁樣樣，咁都係好特別嘅，好特別嘅。其實點解係烏鴉咧？即係點解唔係白鴿咧？唔係派隻大鷹嚟咧？即係我有時候睇聖經，我都好奇奇怪怪嘅思想㗎。咁但係冇得解㗎。咁神話烏鴉就烏鴉啦。喂喎，咁唔係喎，阿老師咪話點解唔 send 啲鵪鶉啊？如果 send 啲鵪鶉嚟，咁咪食咗係啊鵪鶉係啊，冇錯啊冇錯，記唔記得啊？記唔記得喺曠野嘅時候即係以啲以色列百姓咪喺度埋怨嘅？哎呀，我哋冇肉食啊，淨係食嗎哪，好寡啊咁樣，想死啊嗰班人。咁神話好，你要肉啊嘛，咁話飛好多鵪鶉嚟咁樣樣啦嚇，咁然後係咁唔知啊，冇得解嘅。我諗可能係因為現成咯，已經整好嘅肉同餅啊，以利亞慳翻啊！你要飛啲鵪鶉嚟，佢仲要捉住啲鵪鶉，仲要去殺佢，要生火，咁都好麻煩啊！我諗呢個係已經係真係外賣，外賣就直接你又可以食噶啦，我估啊。好咁anyway，咁但係我哋諗一諗其實雨水乾。除咗冇雨冇嘢飲之外，就係一個咩嘅危機啊？冇嘢食咯。係冇嘢食啦，係咪啊？咁冇魚其實就死梗噶啦。你農作物唔生長，你啲牲畜冇水飲，係嘛？係咁然後亦都咧係冇嘢食。嗯哼，其實我都覺得
以利亞係咪自己揾自己笨咧？即係佢話點解要講話唔落雨咧？可唔可以講其他嘢？咁佢自己就唔需要受呢個冇水冇嘢食嘅威脅啊嘛。但係佢一講咗冇雨，咁就其實即係不單止人哋，佢自己都賴嘢。係雨水頭先我講咗啦，好可能即係其實就係因為要巴力啊嘛，因為巴力就係掌管佢哋風雨嗰個嘅，即係佢哋拜嘅所謂拜佢係拜個神啊嘛。咁所以呢個其實成個故事，當然啦，以利亞係一個僕人，一個先知，神嘅旨意佢只係咧喺其中委身啊嚟到係去即係成為要行出神旨意，咁佢當然就係要有付出㗎啦。呢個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我哋要行神嘅旨意嘅時候，我哋其實你要預咗係有付出嘅，唔好以為話咧，我哋行神嘅旨意咧，跟住咧就哇所謂嘅咧樣樣都好順利啊，或者點樣樣，其實永遠係要有付出㗎，要行神佢自己嗰個旨意，唔係話真係容易嘅。但係如果我哋願意嘅話咧，神就藉住人咧係可以施行好多嘅事情，完成佢嗰個嘅心意。而且咧喺當中，但係我哋睇到啦，以利亞雖然係苦，但係咧神係有一定會足夠嘅恩典啊，你要用嘅。咁所以大家知道啦嚇，講到冇嘢食嘅嗰度咧，所以就嚟到下一段啦嚇，就嚟到下一段。咁好第8節到第16節啦，又請一位幫我讀出嚟啊！耶和華的話臨到他說：你起身往西頓的撒勒法去，住在那裏，我已吩咐那裏的一個寡婦供養你。以利亞就起身往撒勒法去，到了城門，見有一個寡婦在那裏檢查柴。以利亞呼叫他說：求你用器皿取點水來給我喝。他去取水的時候，以利亞又呼叫他說：也求你拿點餅來給我。他說：我指着永生耶和華你的神起誓，我沒有餅。呢個咩字啊？閒啊，壇內啊，只有一把麵，瓶裏只有一點油。我現在找2根柴回家要為我和我兒子做餅。我們吃了死就死吧。以利亞對他說：不要懼怕，可以照你所說的去做吧。只要先為我做一個小餅拿來給我，然後為你和你的兒子做餅。因為耶和華以色列的神如此說：壇內的麵必不減少，瓶裏的油必不缺短，直到耶和華使雨降在地上的日子。婦人就照以利亞的話去行，他和他家中的人並以利亞吃了許多日子。壇內的麵果不減少，瓶裏的油也不缺短，正如耶和華藉以利亞所說的話。好，咁thank you。咁褪翻少少先。頭先已經講咗啦，説話喺即係好多呢幾節幾章嘅經文嘅裏面好緊要㗎。説話。咁第一節嗰度講啦即係佢話起誓啦，佢唔禱告，即係以利亞講咗個説話啦。到第2節，耶和華的話臨到以利亞叫佢離開等等等等等。第5節頭先講到，於是係以利亞真係咧照住耶和華的話去到呢個約旦河東嘅基立基立溪旁所以係好 exactly 嘅。其實咧佢咧我哋睇到經文咧係每一隻字神嘅説話，然後好精準地咧又再重複講一次嘅。咁譬如呢度講係嘛，耶和華嘅話臨到啦，你起身往西頓嘅撒勒法去咁
所以第十節嗰度講啦，以利亞就起身往撒勒法去，咁所以咧係完完全即係佢係等於咧 copy and paste 咁樣樣啦，好精準地話俾我哋知咧，以利亞係一個點樣嘅人咧？佢係一個咧，即係凡事都係好小心去遵從耶和華所講嘅，佢就係即係去照住咁樣嚟到去行嘅。咁所以我頭先第七節嗰度講咗啦，過了些日子就係3年零6個月，連啲溪水都乾咗啦，所以冇嘢食，亦都冇嘢飲。咁絕路嘅裏面，咁當然啦，耶和華佢有佢嘅時間同佢嘅計劃嘅，要佢去西頓撒勒法去。咦，西頓頭先有冇聽過？好熟啊！有頭先幾時提過西頓呢？西頓王，係西頓王係邊個？西頓王以西別嘅阿爸，係啦，咦，咁即係點啊？意思即係話以利亞要去邊啊？呢個巴力嘅地盤。係啦，冇錯，咦，邊個講噶？好醒目，係啊，佢就係啦，佢咧嗰啲叫咩啊？哇，最最危險嘅地方就係最安全嘅地方。佢唔係叫佢咁多地方唔去，竟然叫佢去咧呢個皇后皇后嘅故鄉亦都係咧西頓王揭巴力佢呢一個真係成個連個西頓王個名都係話即係巴力同在嘅意思。咁去到呢一個巴力嘅大本營喺嗰度咧，竟然叫一個西頓人嚟到係供養即係以利亞真係好有趣味咯！我覺得即係神佢自己嗰個心意即係其實我覺得係神係即係喺度擺明㗎啦，落雨呢樣嘢係直接挑戰佢哋嘅巴力神而家叫佢去西頓揾一個西頓嘅寡婦嚟到供養佢，呢個其實亦都係咧喺度咧係挑戰緊邊一個係先至係嗰個嘅神係耶和華先至係嗰個真正嘅神，佢掌權一切即係一路一路一路嘅展示嘅，其實都係呢一樣嘢耶和華係生命嘅主耶和華係神真神。好咁通常我哋講到有個寡婦啦寡婦嘅咁同埋有個仔啦，通常聖經裏面一睇到寡婦嘅時候，通常係點形容嘅咧？窮冇錯邊好叻窮寡婦，通常一講到寡婦都係窮寡婦，因為嗰時嗰個年代係呢個男權嘅社會嘛，咁當然啦，咁男嘅佢哋去耕種去畜牧咁樣樣嘛，係咪？去打仗樣咁家裏面如果死咗嗰個老公咁就好慘冇經濟能力噶啦，其實咁會所以好窮所以好得意喎，神即係去西頓都不特止，仲要佢去揾一個窮寡婦嚟到供養佢，唔係叫佢去揾即係我哋有時候真係神係出乎意料嘅，神一路一路要做嘅嘢，其實我覺得係彰顯緊佢自己，佢嗰個嘅大能，佢嗰個嘅信實同奇妙咯。我哋人就會諗如果你揾人供養，咁咪派佢去揾個有錢啲嘅啦，係咪？去揾個去揾個有錢有名有勢有錢嘅人去即係去包佢食宿，咁明理啲啦。唔係喎，竟然係一個窮寡婦。好咁anyway，好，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窮寡婦呢個現時係一個咩嘅？即係以利亞揾到佢嘅時候，佢哋係一個咩嘅境況咧？死，何以見得咧？因為佢冇冇嘢冇麵粉冇油。係啊，其實你話佢喺度檢柴，但係佢檢柴佢原本咧呢個其實經文已經講咗噶啦。佢原本咧第12節嗰度講咗我冇餅嘅，因為咧跟次序啦，跟次序啦。以利亞開頭淨係叫佢嘅時候咧，就淨係話你可唔可以咧俾啲水我飲咁攞水飲都已經
唔係一件簡單嘅事嚟㗎。佢哋嗰陣時旱災旱咗3年6個月，你揾個同個陌生人講，仲係一個咁窮嘅寡婦，話俾啲水係咪啊？咁但係你會睇到呢個寡婦都點啊？誒，佢冇同佢講咩喎？佢都好似好 kind 咁樣樣係嘛？係，即係好啦，去攞水俾你，好矜貴嘅水，我都嚟咧攞啲俾你飲啦。咁但係以你又不特止喎，攞完水不特止，仲要問佢話，誒，你攞啲餅嚟俾我食啦咁樣樣。咁啊，呢個寡婦咧就即係嚟到呢度，佢冇辦法啦，佢一定要即係講清楚啦。嗱，我指着永生耶和華你的神起誓，意思即係話咩啊？呢個婦人佢係咪以色列人，或者係咪一個誒敬拜耶和華嘅人？唔係啦嚇。如果我哋開頭會諗，咦，會唔會係西頓嗰度都住咗個以色列人係，或者係一個敬畏耶和華嘅人呢？咁樣樣嚇。咁呢度就話俾我哋知，唔係啊。咁佢當然啦，佢可能係從阿以利亞佢嗰個嘅衣着嗰度睇得出嚟啦嚇，啲打扮可能唔同啦，睇得出佢係咦係一個以色列人咁樣樣啦啊，有可能啦，所以佢就即係會講。啊！指住係你嘅神啊，係你嗰個嘅耶和華神嚟到起誓，冇啦，我冇餅啊！啊，即係有啲強人所難，我冇餅啊！我而家嗰個壇裏面啊，如果頭先話邊個唔知道咩叫壇，等於我哋嘅米缸咁樣樣。而家屋企仲有冇米缸嘅？你哋有啊，有啊？OK，咁啊，類似啦嚇。壇內只有一把麵粉。咩叫一把麵粉咧？即係 handful 啊，即係個手一撮個手啊，一撮嘅啫。咁多多嘅麵粉啊，咁咧，然後咧瓶裡面只有一點點油啊，因為佢哋嗰陣時做餅咧係麵粉撈油咁樣樣啦啊，咁然後即係整餅。好，我問下 Joyce 啦，一把麵粉一點點油可以整到幾多包咪包餅？整到好少嘅，我諗整到2個嘅啫，啊，OK，睇 size 啦，又睇 size 啊。即係普通 size 咯。哦，普通 size 係2個，好多謝阿 Joyce。但係佢嗰時係咁啊，同埋佢只係執2斤柴㗎咋，你睇下，唔係執一捆柴啊，2斤柴可以燒得幾多啊？咁所以其實佢預咗咧，佢原本佢打算咧就係用即係2斤柴啊，少少一撮麵粉，一少少油啊，可能就做餅，一人一個啦。如果學阿 Joyce 話齋，整2個，一人一件，食完就等死㗎啦。其實冇㗎啦，佢哋其實我哋可以想像呢個寡婦同佢個仔，我相信佢哋即係3年零6個月嘅裏面，好慳好慳咁樣樣，搣好啲搣艱難。啲，係啊，即係唔會話哇點樣樣㗎，其實都係一路睇住啲麵粉一路少一路少，啲油一路少一路少咁樣樣，即係睇住嚟食啊，去到最後已經餓到冇辦法啦，咁啊諗住最後晚餐即係唔知晚餐定午餐啊，最後一餐整完就諗住死㗎啦。啊，咁但係咧，咁啊，以利亞就同佢講，佢話你不要懼怕，可以照你所說的去做吧，只要先為我做一個小餅，拿來給我，然後為你和你的兒子做餅啊，咁樣樣。所以叫佢咧一撮麵粉，你唔好連即係唔好整俾你同你自己個仔住，整咗俾我食先。啊，然後咧第14節，因為咧記住又係講説耶和華以色列嘅神如此説，壇內嘅麵粉必不減少，瓶裏嘅油必不短缺，直到耶和華使雨降在地上的日子。所以我哋知道係真係好耐之後啦。咁啊，好出奇地咧頭先嗰段見唔見到第5節啦？於是以利亞照着耶和華的話，係咪 exactly 咧？就即係佢住喺約旦河東嘅基立溪旁。頭先咧就亦都咧神叫佢起身，咁佢就起身。而呢度咧就有一個
就有一個嘅婦人啦，咧輪到呢個寡婦係照住以利亞的話，當然以利亞的話係耶和華的話啦嚇，即係包括埋耶和華的話啦。嗯哼，所以咧，他和他家中的人，於是咧就並以利亞吃了許多日子，壇內嘅麵果然不減少，瓶裏嘅油也不短缺，正如耶和華藉以利亞所說的話。大家會睇到啊，其實重重複複、重重複複，無論以利亞講嘅説話，無論係即係神講嘅説話，係嘛？有人嚟到係去回應，係去講，去 exactly 啊，好精準嘅跟住嚟到去行，然後就喺當中神佢講嘅説話就係咁樣成就啦。喺呢一度當然我哋睇到呢個係個即係神蹟奇事嚟㗎啦。咁但係當中要配合嘅係咩嘢啊？配合以利亞嘅相信。仲有咧，婦人小組，除咗以利亞我哋都明白咧，佢係一個先知係咪啊？但係當中仲有配合咗個咩啊？配合咗個寡婦。個寡婦啊！其實係好特別嘅事情嚟㗎。呢個寡婦係一個喺西頓裏面，相信係拜巴力嘅人啦，係咪？嗯哼，咁啊，佢話係你嘅神啦，唔關佢事嘅。但係咧嚇，但係喺當中，即係聖經作者佢冇講究竟個婦人心裏面諗乜嘢嘅咧。當以利亞叫佢開頭攞水，然後再叫佢整餅嘅時候，係咪啊？冇啊！即係正常嘅，反而可能內心裏面喺度詛咒，可能詛咒緊你以利亞都唔出奇咯。哇！你乜水喺邊度殺個人咁啊出嚟？竟然哇又呢又路咁樣樣，連我最後嘅晚餐係佢自己都不特止係佢個仔喎，得一個仔，好錫佢個仔。其實當中佢要擺上嗰個嘅信心咧，係幾咁嘅大啊，係嘛？有時候我哋做媽媽嘅，我哋都會知道啊。如果我哋做媽媽，哇，自己冇得食都要俾個仔食啦，係咪啊？俾啲細路嗯哼，食啦。但係呢度咧，不特止嚇，佢係連佢個仔嗰份咧，好似咧都攞埋出嚟咁樣樣，好難明解嘅。但係咧，呢一個我相信即係其實係奇妙之處啦。神佢自己其實係誒。藉住雖然呢個係一個嘅拜巴力，一個西頓，一個迦南嘅女子，係一個窮寡婦，但係即係原本之前可能都係唔識耶和華嘅嚇，佢對阿以利亞誒等一陣下一段就睇到啊，以利亞無端端殺出一個人嚟講一番嘅説話，點知佢係咪真嘅？真先知定假先知啊？係咪啊？俾你食完嗯哼，你冇咁樣咁點啊？係咪啊？咁所以好出奇地咁啊！但係我相信即係神係憐憫，其實神係憐憫呢一個嘅迦南女子，呢個窮嘅寡婦啊，連一個外邦嘅窮寡婦啊，神其實都係咧有憐憫佢。我相信神亦都喺當中咧俾佢咧嚇可以有呢個即係呢個咁樣樣可以願意去藉住以利亞去信啦，然後係配合啦，佢願意要配合係嘛？佢又要願意去回應去配合。咁然後呢一度係一個好好美麗嘅故事啊！恩典臨到，恩典我哋成日都會覺得外邦係咪？即係呢啲原本唔配嘅，呢啲明明係拜偶像啊，呢啲即係啲失喪㗎啦，呢啲理得佢啦，佢又唔係以色列民咁樣樣即係如果我哋代入去佢哋以色列人嗰個思想，咁但係唔係喎，原來只要有信心，願意去聽。神藉住呢一個嘅以利亞嗰個説話，佢願意去信，佢願意用行動去配合嘅時候咧，佢就得到拯救。佢同佢嘅家咁當然係講佢個仔啦，就係咁樣嚟到係得救。咁所以其實套用翻我哋誒有啲咩啟發我哋咧？其實代入翻我哋呢一個嘅情景，我哋今時今日。大家睇到啲乜嘢嘢啊？如果
頭先講嗰幾點，點樣可以應用套用喺我哋今時今日？我睇到咧，其實咧，神咧都係藉着佢好多神蹟奇事啊，或者平常咧一啲作為咧，去警醒我哋咧係要相信佢噶。因為世人咧好多都係即係自信心太強啦嚇，都係相信自己多啲，好少話會睇到。即係如果神俾佢有好處嘅話，佢就會話我咁好彩嘅。乜乜乜，即係佢唔會想到呢個係上天係我哋嘅神我哋嘅上帝去安排俾呢啲好處我哋，即係忽略咗呢啲咯。OK，thank you。有冇其他啊？我睇到係呢個婦人嗰個內心佢好，即係好柔和咯嚇，一個好柔和嘅婦人。嗰個以利亞問佢攞水飲嘅時候，咁佢就俾水佢飲啦。咁佢問佢，叫佢做個餅俾佢，咁係啊，即係佢係咩都冇噶啦。咁但係即係以利亞第一句同佢講話唔使驚，咁佢可能當時嗰個心態都係話，即係好絕望啊，好即係好咩都冇晒啦，咩都冇啦，死就死啦咁樣樣。咁但係即係以利亞叫佢做嘅時候，咁佢又真係去做咯，覺得佢好即係好謙卑同埋好柔和啦呢個婦人。咁我喺度諗，點解神會揀呢一個人咧？即係會揾呢一個人出嚟咧？即係神好似認識佢咁，好似認識呢一個婦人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即係知道佢嗰個內心係點樣樣，所以神就揀咗呢一個人出嚟去照顧咗呢個以利亞。即係呢個係我嘅感覺咯。係，仲有冇其他？我哋咧會唔會咧有時候咧，即係斷定咗嗱，其一即係神派佢去呢個西頓啊，即係好出乎意料嘅西頓外邦嘅地方，一個唔認識神嘅人係嘛？咁但係佢嗰個嘅即係嗰個反應其實都係有都有某個信心喺度。雖然其實佢未係好認識神嘅，但係佢係有信心喎。但係我覺得我哋都係啦，套用翻嘅時候，神有時候派我哋。或者越唔好話派啦，讓我哋嘅生活裏面經歷形形色色種種唔同嘅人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咧，有時會覺得，呢個人即係有時會唔會呢個人好難信耶穌噶啦，或者嗰個人即係睇佢都對信仰冇興趣噶啦咁樣樣會唔會會唔會咁啊？有時都會嘅。會我自己第一個認因為咧即係家人尤其是，因為有啲真係因為睇到佢哋好橫硬因為講極都唔明好難即係有時都會即係都會好 wonder，哎呀，即係究竟灰心。即係佢哋有冇可能信耶穌嘅咧？當然神學上面知道，其實當然所有都係聖靈嘅工作，係神嘅恩典啦但係即係有時都會覺得哇，真係如果唔係神嘅恩典嘅話咧，冇人係可以信耶穌嘅，真係。咁但係現實嘅裏面，亦都會有時都會有少少，就係覺得哎呀幾時咧？幾時咧？係嘛？都會咁樣樣咯。咁或者即係唔好話家人啦，有時候即係誒。或者我哋身邊我唔知你哋啦，有冇遇到一啲即係覺得拜神嘅人啦，甚至乎好惡嘅人好衰嘅人有咁樣即係我哋就想象唔到恩典可能都會臨到佢哋所以其實我覺得我自己睇嘅時候就係、其實即係唔好咁快 write them off 咁樣樣啦，write them off 即係唔好咁快中文點講斷定係啦，或者斷定咧，佢哋呢啲人咧，唔會都唔似係啲會對信仰有興趣嘅人啦，信耶穌嘅人啊，you never know。咁係咁所以其實我哋咧，好似以利亞咁樣樣其實神俾我哋嗰個周遭佢將我哋擺喺咩嘅環境嘅裏面，我哋其實就照住照住神嘅吩咐好小心，亦都好忠心，我哋去講。去做咁樣樣嘅時候咧，
神就會透過我哋咧去即係亦當然亦都配合下人嘅即係聖靈響其他側跟嘅人嘅作為啦。響當中其實就係神會有佢自己嗰個嘅拯救，會有佢嗰個奇事嚟到係去發生嘅。咁其實講翻啦，我自己有一樣嘢好詫異嘅喺教會嘅裏面。咁啊 Lily 啊，大家知道有對新朋友夫婦啊，嗬，一個叫阿 Jack，一個叫麗珍啊，嘅一對夫婦。咁啊，啱啱上個禮拜日第一次嚟我哋教會啦。咁然後啱啱過去星期四啊，佢哋都參加咗我哋嘅團契啦。咁我都覺得好神奇嘅，點解佢哋會嚟呢？真係好，我都覺得好係神佢自己嘅帶領同工作啊！咁因為佢哋係阿 Lily 樓上住戶嘅房東嚟㗎。咁 Lily 就話唔知好耐之前啊，講緊話好耐之前，佢屋企上邊漏水啊，滲到落嚟佢個單位，於是乎咧就要去即係去揾上邊個房東啊，要即係同佢哋要去搞翻掂佢咁樣樣啦。咁我相信喺當中，咁阿 Lily 有表示啦，一定係啦嚇，有表示佢自己係基督徒啦嚇，即係有翻教會啦，一定有講啦。咁相信佢亦都有邀請過嚇，相信有邀請過話啊，你哋嚇如果即係幾時有興趣啊，或者點樣樣啊，都可以嚟睇下啦咁。咁呢對夫婦房東啊，就即係好耐都冇啊！我聽完啦，咁冇啦，幫佢搞翻間屋。咁一路其實佢話咧，同阿 Lily 冇咩交集嘅嚇，冇乜交集。咁當然係留低咗即係個 contact 咁樣樣啦。咁但係 N 年之後啊，我唔知過咗幾多年啊，中間係好多年啦，應該好長嘅時間。咁突然間啊，呢對夫婦咧，佢哋咧就即係話，咦，覺得係時候嚟教會睇一睇啊，去嚟了解一下咁樣樣。咁就好主動地聯絡翻阿 Lily，然後咧就話啊，你係邊間教會啊、地址啊等等啦嚇，我咧就嚟即係嚟嚇，想嚟了解啊咁樣樣，啊就係咁樣樣啦，啊就係咁樣樣啦，係咪好神奇咧？啊，我都覺得係好神奇，呢個好明顯係神佢自己一個嘅作為啊。咁但係即係 you never know 啊 Lily 啊，佢就做咗佢自己嗰份啦嚇，即係表明係基督徒嚇，亦都咧介紹嚇，或者即係略略介紹咁樣樣。咁然後啊 you never know 啊，當我哋都喺我哋出乎人嘅意料嘅時候啊，即係神佢自己個時間啊，神佢自己嘅作為咧，就係藉住人啊，我哋去去行去啦嚇，去行佢所吩咐我哋要行嘅。啊！神佢自己就會搞掂其他嘢㗎啦，咁所以都係一個小小嘅反思啦。啊，我哋即係對傳福音啊，對人嘅得救嚇，我哋其實對於做見證啊，對於即係呢啲咁嘅嘢啊，我哋平日生活嘅裏面多啲嚇少，即係跟住神嘅説話去做嘅時候咧，神先至可以用到我哋嚇。神要我哋做嘅即係配合啦，神嘅工作，但係我哋去配合。好，咁所以咧，好，我哋就再睇下一段啦，17節到24節嚇，另外一個嘅故事。咁啊，又請一位幫我讀啊。這事以後，作那家主母的婦人，她兒子病了，病得甚重，以致身無氣息。婦人對以利亞說：神人啊，我與你何干？你竟到我這裏來，使神想念我的罪，以致我的兒子死了。以利亞對他說：把你兒子交給我。以利亞就從婦人懷中將兒子接過來，抱到他所住的樓中，放在自己的床上，就求告耶和華說：耶和華我的神啊，我寄居在這寡婦的家裏，你就降禍與他，使他的兒子死了嗎？以利亞3次伏在孩子的身上，求告耶和華說：耶和華我的神啊，求你使這孩子的靈魂迎入他的身體。耶和華應允以利亞靈魂迎入他的身體，他就活了。以利亞將孩子從樓上抱下來，進屋子交給他母親，說：看啊，你的兒子活了。婦人對以利亞說：現在我知道你是
你是神人，耶和華藉你的口所說的話是真的。好，咁呢一段啊，咁佢哋即係一路寄居喺嗰度，唔知過幾多日子啦。咁然後咧有一日啊，呢個好得意喎，家主母嘅婦人啊，頭先就話佢寡婦，而家就變咗係那家主母嘅婦人啦。咁可能可能即係唔係窮寡婦啦，好似咧生活係咪有少少改善咗啦？唔知啦。咁 anyway，咁話佢個仔病咗嚇，病得甚重啊，而且咧即係差唔多死噶啦咁樣樣。咁其實係病死咗啦，其實甚重以至身無氣息，即係其實真係病死咁噶啦。咁但係呢個婦人咧就好得意嘅，佢咧就即刻走去出同阿以利亞講啦。咁而家咧就叫之前好似冇叫佢啊，冇稱佢做咩名稱嘅。但係嚟到呢度咧就叫佢做神人啦。神人係咩意思咧？神人嘅意思呢度講話這是以後這是以後即係話佢其實即係壇內嘅麵粉冇少，油瓶嘅油冇缺咁樣樣，正如耶和華藉佢所講嘅說話。咁所以其實佢經歷咗呢件事咧，知道咧以利亞咧唔係神君嚟嘅，唔係神君係神人真係咧原來咧佢所信嘅耶和華俾佢咧係。即係有施行呢個神蹟嘅能力啦咁樣樣，所以叫佢做神人啦。但係佢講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啊？大家，我與你何干？你竟到我這裏來，使神想念我個罪，以致我嘅兒子死咧？大家覺得呢個係一個咩嘅説話？抱怨一個指控嚟㗎係咪啊？佢覺得佢個仔病死咗，佢嗰個原因呢個媽媽佢係點諗㗎？病死咗咪病死咗咯，但係佢唔係喎，佢點講啊？因為神知道佢個罪，以致佢個兒子要死。仲有咧？可能佢覺得咧，因為以利亞嘅出現咧，令到神即係以利亞嘅出現接觸咗佢咧，咁令到神咧注意到佢嘅。係啊，係啊，所以其實佢呢度咧就係賴以利亞，見唔見到啊？喂，以利亞，我與你何干？將佢演繹做現代語言係咩啊？我關你乜事？我關你乜事？你做咩走嚟陀衰家？我用現代嘅語言，你陀衰我個家係咪啊？因為就係因為你嚟咗啊！我原本同你冇拉楞冇關係嘅。你而家做咩嘢嚟到我呢度？你嚟咗嘅時候你個神咧即係好似阿 Joyce 咁講，係咪 Joyce 咁講先？係嘛？哇！神嘅眼目咧就嚟睇到我啦即係當然呢啲喺神學上面立唔住腳噶啦，神其實個個都睇到噶啦，唔係因為以利亞嚟到先睇到啦，但係即係佢嗰個嘅思維就係咁咯，令到即係引起咗神嘅注意啦，然後咧就睇到我嘅罪啦，所以咧就即係令到佢個仔咧就死啦咁樣樣，即係成句個説話即係其實係錯好錯嘅神學上邊，佢唔認識神咁但係即係我哋理解佢表達出嚟嘅就係話係你咯，以利亞。你而家點啊？你要同我負責翻，搞翻掂佢咯，所以佢先至走去揾阿以利亞。但係以利亞冇同佢咧，即係多講噶喎，係咪啊？以利亞冇同佢即係去解釋或者咧去係去即係講去，即係佢嗰啲嘅錯謬，佢又冇改正佢嘅喎。佢只係咧嚟到話好你將你個仔交俾我啦。咁於是乎咧，就即係抱去佢個樓，即係樓嗰度啦，放喺床嗰度啦。你留意住20節佢祈禱去求告耶和華嘅時候，佢個説話係點樣講啊？耶和華我嘅神啊，我寄居喺呢一個寡婦的家裏，你就降禍與他，使他的兒子死了嗎？誒
經。熟唔熟啊？呢句說話嗯只 repeat 熟，緊個婦人啱啱，講嘅因為呢個咪就係嘢。婦人所講嘅咯，婦人所表達嘅就係因為你咯，以利亞你嘅緣故啊，咁所以好得意嘅呢句說話咧，佢好似咧求告，但係咧係一個問題，係咪啊？佢自己都唔知，好似又或者咧佢係咧幫呢個，或者佢係幫呢個寡婦將佢好多嘅問號啊即係好痛苦啊！其實嗰啲好多疑問，人喺痛苦嘅裏面就好多疑問啊，係咪啊？會噶，平時唔拜神嘅有啲唔拜神嘅即係或者話你同佢傳福音，佢唔信啊，即係佢根本唔信你嗰個神。但係當見到世上面嘅苦難嘅時候，佢又走嚟賴你個神噶喎。你信嘅神嘅係真，點解地上咁多苦難咁樣樣？佢自己唔即係唔信靠呢個神，佢又唔講拒絕呢個神。但係當有啲咩事嘅時候，佢又走嚟係啊，賴啊，質問，係你嘅質問你個神咁樣樣喎。咁anyway，咁所以咧，以利亞其實佢就即係我哋只可以代入去，因為其實經文有好多有留白嘅我哋只可以咧嚟到係去即係想像啦。嗯哼，入咗去經文，咁以利亞，我相信即係佢冇，我諗佢冇怪到呢個婦人嘅，因為佢係咪佢係一個寡婦，得一粒仔，一粒仔而家都即係哇病死埋咁其實即係我相信佢走嚟呢個媽媽走嚟同以利亞講嘅時候，佢嘅神情一定好傷心係嘛？嗯哼，所以以利亞即係冇話喺度同佢講啲乜嘢只係咧要當前咧，我相信以利亞個心咧都係咧。係好想幫佢好想幫佢，因為始終都係佢哋一路俾佢寄宿咁樣樣，嗯哼，所以以利亞嘅心其實都係好想幫佢，所以就直接攞咗佢個仔而且咧佢亦都知道冇噶啦，生命嘅主係咩生命嘅耶和華就係生命嘅主咯，唯有向呢個生命嘅主嚟到係去呼求，而且咧佢就去將呢個喺呢個苦難。人喺苦難叫咩苦罪懸迷好多嘅迷思，好多嘅問題，佢咧就咗去嚟到係求告耶和華，佢就直接去轉，即係好似轉告或者係無論係直接轉告婦人嘅問題也好，或者以利亞佢嚟到係即係一個佢自己都喺度想問得到答案嘅問題也好，或者係純粹咧只係一個即係無論如何啦嗯哼，冇講，但係我相信佢個心係一個代求，一個嗯哼，愛心一個憐憫呢個窮寡婦一個憐憫一個嘅愛心啦，佢要做一個即係代求嚟到喺耶和華面前去求告咁樣樣。好，咁所以都係即係佢亦都係即係去返生命嘅主嚟到係去求啦。咁然後咧又好得意嘅以利亞3次嚟到係伏喺孩子嘅身上邊嚟到係去呼求耶和華我神求你使這孩子的靈魂迎入他的身體。點解係3次唔知點解係3啦即係冇得解釋嘅意思，即係話一次唔得，佢兩次，放棄，佢繼續去求第二次，嗯哼，第二次唔得，佢第三繼次，續去求第嗯3哼，次嘅時候咧，神咧就應允呢句説話好特別耶和華應允以利亞嘅話咁就即係啦，幫佢靈魂入翻入去咁活咗啦咁樣樣。呢一樣嘢咧係好特別嘅，因為以利亞去呼求耶和華，去即係去救翻呢一個嘅細路哥，係純粹係出自以利亞自己嘅意願嚟嘅，唔係話咧之前我哋知道啦，之前我哋知道當然而家我哋就明白啦，去翻第一節。這幾年我若不祈禱，必不降露，不下雨。呢個所謂幾年，我若不禱告，其實唔係講緊，唔係出自以利亞嘅，唔係出自以利亞自己咧喺度，即係去係佢嘅意願走出嚟。我唔禱告就會點樣樣？唔係。而家望翻轉頭咧，我哋好清楚知道其實都係耶和華咧嚟到係即係
派佢去同亞哈去講説話，係出自耶和華嘅心意，出自耶和華旨意嘅嘢係必定會成就嘅，係咪？啊，嗯咁所以人啊，當然嚇，神有佢嘅旨意，神要做成一件嘅事，佢派人嚟到係去完成，所以吩咐以利亞，以利亞亦都一路睇到嚇，佢係咧照住耶和華嘅吩咐去配合去回應，於是乎咧一件一件嘅神蹟奇事咧，按照神佢自己嗰個嘅旨意咧，就係咁樣去成就啦。咁但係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特別在咧係咩咧？啊，呢一個我哋冇睇到話咧係耶和華咧已經有一個要醫好佢，所以叫阿以利亞咧你嚟去即係做呢樣嘢啦。冇嘅，純粹係出自以利亞一個嘅愛心啦，一個憐憫嘅心咧，一個代求啊，做一個代求嘅人，而且佢一個咧係好誒堅持唔灰心，一個禱告嘅代求，即係一個嘅代求者，一次、兩次、三次，咁到最後咧，神咧確實亦都係咧好得意啊！耶和華應允以利亞的話，之前我哋一直睇到咧就係神係嘛吩咐啊，神嘅話臨到以利亞，而以利亞成日都講啊，照住耶和華嘅話點點點點點，今次調翻轉啊！係一個代求嘅時候，係神聽阿以利亞嘅説話。好，嗯哼，剩翻5分鐘，我哋咧就停一停。即係其實冇噶啦，今日係睇住咁多嘅啫。一個代求嘅人啊，其實我哋幾好啊，因為啱啱咁啱，我哋之前查完雅各書啊嘛，係咪啊？我哋嗯最後嘅時候亦都提到代求啊，亦都提到以利亞嘅喎，大家記唔記得啊？咁啱喎。咁當然啦，嗰陣時嗰個經文咧就唔係講即係呢一個故事啊，唔係講佢醫翻好呢一個細佬哥嘅故事，係講緊即係落雨嗰樣嘢嘅。咁但係anyway，咁咧我想問耶和華應允以利亞嘅話點解咧？有冇得解嘅咧？即係背後其實有冇咩原因嘅咧？我覺得咧係耶和華點解應允以利亞嘅話咧，就係佢行使呢個神蹟咧，係要令到呢個寡婦相信神嘅大能，然後轉變佢個信仰。其實窮寡婦咧喺呢個經文完咗之後咧，就即係冇再出現噶啦，佢就退咗場噶啦。我哋其實唔知道個故事最後嘅咧，佢只不過落喺最尾嗰節。我現在知道你係神人，耶和華藉你的口又係啦，藉你嘅口所說嘅話係真嘅，要帶出呢一點。咁咧，我喺度咧俾你哋大家睇下一個嘅結構啊喺度。好。呢個咧其實咧可以略略介紹下嘅，響頭先我哋睇嗰個故事裏面咧18到24節咧，其實咧係一個嘅喺即係寫作上面咧，其實個結構咧係有特別嘅。呢一個係一個倒影嚟㗎，我哋叫好似一個交叉，一個叫交叉平衡啊，或者一個倒影。大家見唔見到啊？中間我切一條線，如果我中間切一條線，咁咪即係等於係咪啊？對接咗個 mirror 咁啊，reflection 咁樣樣，呢個叫交叉啦。咁婦人對以利亞説你會睇到啊，佢一路排嘅時候，咁以利亞對他説跟住以利亞從佢懷中接過，即係A 咧就sorry，我講得清楚啲 A 對翻下邊個 A 嘅見唔見到啊？見到第開頭就婦人同以利亞説，故事到尾嘅時候又係婦人對以利亞説，咁然後 B 咧就對住 B 啦，好似個三文治咁樣樣，一個倒影啊！咦，以利亞同佢講，嗰度又係以利亞同佢講。C 咧就開頭咧就從佢個懷中接個孩子，對住下邊嗰個倒影咧就係以利亞將孩子交翻俾佢。D 呢度以利亞抱佢啦上去佢自己住嘅樓上面，放喺床中。對翻 D 咧以利亞抱起孩子從樓上下去到屋子裏。咁通常咧，凡係咧
出現呢啲咁嘅結構咧，最緊要咧就係你見到有啲人話佢好似箭嘴，見唔見到個箭嘴㗎嘛？其實最突顯嘅就係 E 呢個部分啊。通常咧佢咁樣樣咧喺文學上面佢個結構上面其實要突顯嘅就係嗰個哚哚啊，好似個箭嘴啊，最尖尖或者最中間嗰個部分就係以利亞兩次呼求耶和華，耶和華就使孩子活了，就係20到22節嗰度嚇。大家記唔記得啊？佢呢度講啊，耶和華我的神啊，係咪到20節？然後21節佢再嚟個耶和華我的神啊，咁樣樣。以利亞個名咪就係耶和華係我的神咯。所以呢度其實突顯嘅就係呢個故事要突顯嘅就係耶和華係我嘅神。我哋嘅神啊，有恩典有憐憫。我哋其實之前已經講咗噶啦，點解要揀呢個西頓嘅婦人啊？我哋耶和華嘅神啊，我嘅神有恩典有憐憫。佢雖然呢一個係好似咧節外生枝嘅嘢啊，但係咧以利亞佢其實都係一個咧係認識佢個神係有恩典有憐憫嘅神啦，有憐恤嘅神啦起碼藉住佢又供養咗即係救咗佢全家啦。咁而呢一度佢好願意有一個即係佢認識耶和華神係一個即係有憐憫嘅時候所以佢咧就做呢個代禱嘅呢樣嘅事。同埋咧以利亞即係佢係一個一路睇落嚟，佢係一個照住神所說嘅話吩咐去行，好小心去行嘅一個人雖然佢落入險境，雖然佢自己咧要走喺耶和華呢個路嗰個路上面咧，都係好苦噶其實佢都好苦噶，捱咗好多苦嘅。咁但係我哋睇到以利亞就好似佢自己個名咁耶和華係佢嘅神嘅時候，佢就真係委身去行。所以佢同神係我嘅神啦，同神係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啦。咁我哋甚至乎咧知道咧雅各書係咪提到係義人啊嘛？義人禱告係大有功效以利亞同我哋一樣係同樣性情嘅人，所以以利亞好明顯啦，佢都係一個義人啦。佢係義人，唔係因為佢即係完美冇犯罪，而係佢咧係好忠心一路咧去行。去聽神佢嗰個說話願意去行出嚟。所以因為咁嘅緣故咧最後耶和華佢願意施恩憐憫，去應允咗以利亞嘅說話，即係佢個禱告嚟到係救翻呢個孩子。咁當然啦，唔係人可以改變神，去逼神去做啲咩嘢嘅。我哋唔可以話咧因為即係我哋冇個人可以話睇我自己，因為我有幾好，或者我有幾咁，我係一個點樣嘅人，所以神就一定會聽我哋嘅說話，去應允我哋嘅禱告。從來我哋唔可以抱住咁嘅心態嘅。咁但係如果我哋確實係一個好愛神，即係好懂得曉得耶和華係我嘅神，我好清楚同佢嗰個嘅關係係好親密，好認識佢真係好有恩典憐憫嘅神。而我哋願意咧，雖然唔知道譬如喺呢度嗰個孩子係咪真係佢禱告完會得救咧，但係佢好願意去代求咯，因為愛啦，係嘛？因為佢即係愛人嘅時候，佢就用一個清心，佢用一個即係佢咁樣樣嘅狀態嚟到係呼求，不斷嘅嚟到係呼求，咁個結果係好嘅。咁點樣應用咧咁點樣應用咧？咁其實一樣啦我哋首先我哋同神嘅關係先係咪我哋同神嘅關係，以利亞同我哋一樣同樣性情嘅人我哋即係都有軟弱。我哋唔係話咧已經咧完美唔犯罪咁，但係如果我哋係追求一個真係聖潔嘅生命啦，我哋係即係平日按住我哋嘅地步去行出神所吩咐我哋去行，我哋好真誠好願意嘅神即係繼續同佢去交往，
好懂得經歷佢嗰個嘅屬性係真嘅啊，真係一個活嘅神。恩典啊、憐憫啊，即係咁樣樣嘅話啦，我哋亦都咧就可以成為一個好嘅代求者咯，明我意思啊？即係成為一個好嘅代求者。當然神嗰個嘅主權係絕對嘅，神如果話呢個故事話唔，即係如果神嘅主權話唔會救呢個孩子，咁你都唔可以逼神點樣樣嘅。咁但係同時間我哋好清楚知道神好有恩典，好有憐憫嘅，所以我哋咧只係即係同神好好嘅關係。然後咧喺人嗰度，我哋做一個代求一個真誠一個代求嘅一個嘅角色。神就好可能咧嚟到係應允我哋嘅話，應允我哋嘅禱告將拯救臨到一啲即係我哋好愛嘅人啦。咁所以其實有少少停喺度啦，有少少咧都係好似我哋之前講摩西一樣嘅我喺人同神嘅當中。當我哋好清楚知道耶和華係我嘅神，同佢嘅關係好密切，不嬲都係行喺佢嗰個嘅吩咐，佢嗰個説話嘅裏面，好認真嘅。我哋去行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成為一個即係好成為一個合神心意一個代求嘅人啦，可以咁樣講啦。然後神喺當中按照佢嘅主權按照佢嘅旨意去應允我哋嘅禱告，能夠成為好多人嘅祝福我覺得係即係最後係咁樣樣。好，咁停喺呢度，有冇問題或者有冇啲咩想分享回應？咁我哋側跟都有好多未信主嘅我所愛嘅家人啦，我相信家人朋友咁所以大家彼此勉勵繼續我哋唔灰心為佢哋嚟到係去代求神真係會按住佢嘅旨意時間嚟到希望佢會應允嚟到係拯救啦。有冇嘢想講？有冇幫助？好，希望啦OK，咁我哋所以就停喺呢度啦。咁可唔可以請潘師母幫我哋祈禱結束啊？愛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藉着以利亞，你俾我哋認識耶和華係我哋嘅神。無論我哋嘅環境係點樣，我哋生命嘅目的，我哋嘅使命係咩嘢，我哋就要記得耶和華係我哋嘅神。讓我哋一切所做所想係高舉耶和華。願你嘅旨意喺我哋身上嚟到彰顯出嚟。求主恩待我哋每一個參加嘅人，只係記得耶和華係我哋嘅神，讓我哋無論喺咩嘢嘅境況，我哋只係記得呢一句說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師母你 OK 嘛？把聲好似沙沙地係咪唔舒服啊？係啊，係我 allergy。啱啱我閂機，我打咗好多次乞嗤，係嗰啲敏感。係我哋好互相紀念確實呢個即係春天，雖然天氣回暖風景好美，一啲花開，但係亦都好慘嘅。我哋有 allergy 嘅人咁所以好啦，彼此紀念多謝大家。OK，聽日見，拜拜。